啱發現胸圍有積嘅話，呢個其實唔係尷尬事，有可能係你身體發出嘅警號嚟㗎。今日醫識就邀請到腫瘤科專科醫生趙永欣醫生同我哋嚟講下呢一個問題。如果啦有啲女孩子啦，可能發現自己喺個胸圍上邊啦有啲啡色嘅分泌物咧，呢個情況咧係咪正常嘅咧？其實嗰個胸圍上面即係乳房分泌一啲有顏色嘅嘢出嚟，本身都唔係一個好正常嘅現象㗎啦。咁如果你話仲要係有啲顏色啦，咁我哋通常就會問：咦，第一件事係咪有發炎啊？有啲膿腫咁嘅狀況啦。咁但係咧，我哋除咗呢樣嘢之外咧，我哋更加要擔心嘅咧，就係會唔會其實裏邊係有啲病變，我哋俗稱係一啲乳癌嘅情況出現。咁所以咧，如果有呢個情況嘅話，尤其是係單邊嘅話咧，咁就更加應該快啲去揾醫生去做檢查，睇清楚咩事先啦。除咗係分泌物之外啦，會唔會話有其他嘅特徵都可能係胸部上面發生，又會關到乳癌事嘅？其實好多時候咧，啲女士係自己檢查，或者自己係沖涼嗰陣時候，甚至乎係去做按摩嗰陣時咧，就發覺嗰個乳房又或者腋下嗰啲淋巴咧係有啲腫脹嘅情況。咁亦都有陣時候咧，就會嗰個女士發覺，咦，兩邊嘅乳房嘅大小突然間好似覺得唔對稱咁。或者有某啲地方，譬如嗰個乳頭係原本係好地地嘅，就變成一個乳頭凹陷嘅情況。咁呢啲咧都話幫我哋聽，嗰個乳房裏邊咧係有啲唔正常嘅嘢發生緊啦。咁呢啲咧有陣時都可以係一啲乳癌嘅早期嘅先兆嚟嘅。咁我想問啦，如果真係去到一個情況啦，到乳房真係出現潰瘍嘅情況啦，會唔會話係已經係去到好嚴重啊，或者係冇得醫啊咁樣？咁我哋要睇下究竟佢係表面潰爛啦，定係佢真係有硬塊、有腫塊，生得好快喺裏邊生出嚟，令到佢潰爛啦。咁咧就呢個當然啦，就係醫生會容易啲同佢做判斷啦。其實咧呢個時間，我哋好多時就會睇下確診咗係咪腫瘤先？即係其實發現有少少異常狀況都應該及早求醫。係啊，早啲揾醫生問清楚咯。其實會唔會話有啲咩症狀咧，代表其實呢個乳癌已經擴散咗嘅咧？咁有時候咧，嗰個病人咧，初嗰個話俾我哋聽，或者佢去求診嗰個原因咧，其實咧係一發現就可能係一個啲腫瘤去到骨，我哋叫骨嘅轉移啦。咁有陣時都要係會係因為揾到骨轉移先揾到個原本係一個乳癌嘅情況。咁其他我哋有陣時候會見到嘅擴散咗個症狀啦，就譬如果走咗去嗰個肺嗰度啦，有啲人可能開始就咳啊，或者係氣喘咁嘅情況啊，都係一啲症狀嚟嘅。咁另外一啲比較少有啲嘅症狀啦，譬如嗰個腫瘤去咗個肝嗰度，嗰個病人咧出現個症狀嗰時候，就係肚脹啊，或者個人開始有啲黃啊，咁呢個都有可能係會發生嘅情況咯。點解有啲癌症啦，一確診就已經係晚期咧？係因為個病人自己 body check 即係冇 body check 啊，定係話係可能本身嗰個癌症腫瘤係比較惡啲噶嘛？其實兩個情況咧都可以發生嘅。嗱，有啲腫瘤咧，佢本身咧因為好惡啊，變咗咧佢喺好短時間咧就已經大得好快，同埋咧嗰個擴散咗出去。咁呢個係第一個情況啦。咁第二個情況咧就係嗰個腫瘤咧，佢本身好細嘅啫喎，咁但係咧佢嗰個擴散性好強，咁所以咧變咗咧個病人都未必又摸到嗰個有個硬塊，佢其實已經擴散咗出去，咁變咗咧就兩種情況都可以咧令到嗰個腫瘤一開始嗰時已經係第4期呢個情況咯。可唔可以講下啦？大概有啲咩類別，同埋佢哋係會有啲咩分別咁？乳癌我哋睇幾樣嘢嘅，睇嗰個受體，一個咧就叫做 ER， 一個叫 PR， 一個叫 HER2。咁呢啲咧其實咩咧？其實係啲生長嘅受體嚟嘅。咁個病人如果係有 ER 同 PR 嘅話咧，我哋就叫做荷爾蒙受體陽性；如果佢係有 HER2 嘅話咧，就叫 HER2 受體陽性。如果三樣都冇咧，我哋叫三陰性噶啦。咁咧HER2受體陽性同埋三陰性咧，佢嗰個特性上邊咧，通常係比較猛，侵略性強啲嘅。咁佢哋啲腫瘤通常會生得快啲。咁但係調翻轉啦，荷爾蒙受體陽性呢種腫瘤咧，
有陣時候雖然我哋知道咧佢係未必生得咁好快，但係咧佢有兩樣嘢嘅。第一咧就係佢可以個腫瘤唔係咁大，都已經擴散咗。又或者咧有啲人係佢已經嗰個腫瘤係已經做完手術好返，咁以為好返咧，但係過咗若干年之後咧，就佢翻走返出嚟。咁咧對於荷爾蒙受體陽性嚟講嘅腫瘤咧，呢個情況係比較常發生嘅。咁我想問啦，喺你以上講嘅類型啦，會唔會佢哋治療嘅方法上面都有啲咩特別嘅分別㗎？虛擬受體陽性嘅乳癌啦，通常我哋用一啲虛擬類型嘅標靶藥啊，加化療咁樣啦。咁三陰性咧，我哋通常都係用一啲化療啊主打。咁近年咧，我哋有時都會用下啲免疫療法啊，甚至幫下病人揾一啲冇機會用一啲標靶啊，或者用一啲抗體藥物複合物啦。咁另外咧就荷爾蒙受體陽性咧，就都幾唔同嘅喎。荷爾蒙受體陽性嘅乳癌咧，通常我哋治療個方案咧，我哋擺好多個重點喺嗰個荷爾蒙治療嗰度嘅。咁而近年咧，我哋都會用一啲標靶藥啦，去幫呢種腫瘤啦。我哋第一種同荷爾蒙受體陽性有關嘅咧，就 CDK4/6抑制劑。好多時候咧，我哋係一確診有一個第4期嘅荷爾蒙受體陽性嘅乳癌，我哋已經係會用呢一類嘅標靶藥物，再加埋荷爾蒙治療一齊嚟做㗎啦。咁但係咧，有啲標靶藥咧，我哋係需要去揾一啲生物標記去睇個病人其實啱唔啱，就係一隻叫做 PIK3CA 嘅一個標靶。咁咧呢種標靶嚟講咧，就大概係佔3至4成嘅啲類嘅乳癌嘅病人都有呢種嘅基因變異嘅。咁咧，如果啲病人係有啲嘅基因變異嘅時候咧，咁佢哋就可以考慮用呢一類嘅標靶治療㗎啦。咁我哋知道啦，其實如果喺預防發現有一啲異常嘅症狀嘅話咧，就要及時求醫、及時檢查，咁就可以盡早發現呢一個問題啦。多謝收睇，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喂，睇完片仲唔快啲俾 like、subscribe 同 share？